池袋唔單止係動漫迷嘅天堂，呢度仲集結咗 shopping、扭蛋店、打卡 cafe， 又有睇到東京全景嘅展望台，仲有我呢個 trip 俾最高分嘅和牛壽喜燒。如果你都想用一日時間玩盡池袋，呢條片就幫你編排好行程。我哋而家一齊出發。Hello， 大家好，我係 Lilian， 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我哋嘅行程由扭蛋開始，由池袋站東口一出嚟就會見到呢間 Gacha Coco。如果係中意扭蛋界 Jelly Cat 嘅 Nicolino 嘅話呢，嚟呢度就啱晒啦。可以上去個網度睇下有啲咩新款，而家就有呢啲。哇，呢個飯團好得意啊！呢度係分咗兩層嘅，咁佢聲稱呢有成1000部扭蛋機，咁的確啲款式真係好齊全嘅。佢除咗扭蛋，仲有呢啲公仔賣噶。呢個紙巾套好搞笑喎，成個麵包，一條麵包咁樣，2500yen。仲有呢啲布甸啊、pancake 啊，仲有蟹點，好搞笑啊真係。扭完蛋可以去食個快 lunch， 就過對面馬路食個立食壽司啦。佢呢間係可以喺個 pad 嗰度落單嘅，同埋有中文 menu。牛油果壽司係咩玩法？葱都有啊，驚唔驚？其實撇除咗嗰啲創意料理呢，呢度啲壽司呢都係正正常常嘅。如果想食個平靚正嘅 lunch 嘅話呢，呢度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我哋首先了解一下 Sunshine City 嗰個結構先。呢一幅圖就非常之清楚啦。咁由池袋站嗰度行過嚟呢，你首先見到就係嗰個展望台嗰一棟大廈嘅。落到嚟另一座呢，就係所有動漫嘢集中地啦 ，Bandai 啊，仲有好多啲動漫嘅專門店啊，就喺呢度啦。跟住呢一個呢，就係頭先我哋去行嗰個 Tokyo Outlet Week 嘅嗰個展館嚟嘅。咁另外呢度仲有一間酒店嘅，就係呢個王子酒店。咁成個呢，就係 Sunshine City 嘅 development 啦，喺呢度可以行一日噶啦。同埋呢度係好多餐廳，乜嘢種類都有啊。B1 呢一層其實已經有好多呢啲嘅卡通啊、動畫嘅嘢㗎啦，有龍貓啦，前面呢有 Disney 啦、Sanrio 啦等等。呢度有 Miffy 專門店咯，冇乜人行。仲有個係賣嘢食㗎。好靚啊！呢個 Miffy 嘅小 cafe，睇下佢呢個撻，成個 Miffy 嘅樣啊，勁靚啊！唔捨得食咯會。從呢條電梯個設計都知道我哋去緊邊啦。嚟到啦 Pokemon Center， 叫做 Pokemon Go Lab 啊，有好多公仔，啲小朋友已經玩得好開心啦。呢個係 Pokemon Go Lab 啊，個個都玩緊 Pokemon Go 喺度。呢邊就真係 Pokemon Center，呢間係 Mega Store， 有得扭蛋同埋整呢啲 coin， 仲有得打機添啊，要排隊玩。喺 Pokemon Center 咧，原來喺你嘅生日月咧係有特別嘅禮物噶。但係今日3月1號啦，我2月生日。呢啲中 size 咧就係2860 yen。我哋上次都有買呢啲貼紙嘅，貼喺個 laptop 上面，超多咯。係喎，仲有勁大喎呢隻。呢個幾有趣，佢條尾可以反起咧，你就可以攞嚟掛嘢。點解呢隻皮卡超咁似卡哇嘅？我哋行完啦呢個 Pokemon Center， 不過感覺上咧冇大阪嗰間咁好行咯，即係啲嘢冇咁啱我哋口味，所以我哋係冇買嘢嘅。跟住呢度就係 Pokemon Cafe 啦，你睇下啲店員戴晒啲皮卡超帽，好搞笑咯，好可愛啊！呢間係淨係做外賣嘅，所以係冇得喺裏面食嘅。
落咗啦，呢個係一個芒果特飲，係好正常嘅雲呢拿雪糕。OK 嘅，佢唔會太甜咯。嗱，又係啦，唔會太甜。OK，佢唔係落咗好多糖水。呢度有個叮當嘅幼兒教室，真係有啲小朋友喺上面上緊堂㗎。隔離就係 Kiddieland 啊，呢度就當然係揾切卡哇嘅好地方。呢啲吊飾咧就1320 yen 啊。佢哋好中意食咖喱噶嘛，所以佢哋都真係有出咖喱咯。呢度仲有切卡哇嘅扭蛋啊，都係呢啲掛喺度嘅鏈嘴。呢個幾靚。係咯，呢隻幾得意喎！呢個系列幾多錢啊？300 yen 啫喎，好似唔係好貴喎。呢個鐘都幾有趣喎，你睇下佢個樣幾好笑。仲有呢個開心啲嘅樣，呢個就貴啲咯，500 yen。跟住到小新啊，呢個電影嘅 official store， 好大個小新咯。動感超人啊！呢個 tote bag 係可以 extendable， 即係你可以拉翻條拉鏈。裏面係一格嘅漫畫嚟嘅。小新嘅眼罩啊，佢要成2090 yen， 即係100蚊港紙一個咯。就係要扭到呢隻或者呢隻，如果扭到呢隻狗就死啦。pet 都唔知講咩好。都可愛嘅，但係小新最可愛咯。300 yen 買個希望。有啦。太小白個樣，起碼唔係個 pet。呢隻啊，定係呢隻咧？有咩分別啊？小白都好啦。嚟到呢個 Bandai 嘅次代總本店啊，就係有成3000部扭蛋喺裏面噶啦。哇！呢度完全係一個黑洞嚟噶，你入咗去係出唔翻去啊！真係。呢邊係一番賞區啊！可以喺度揀咗啲款式先。哇，花多眼亂啊！又有我推啦。頭先我推嗰個尾相就係攞呢個 figure 半身啊嘅有馬加內喺呢個黑洞裏面，我已經同我老公分開咗，唔知去咗邊度。除咗啲動漫呢，仲有呢啲牌子嚟喎，有 Fanco 出嘅扭蛋，呢度都有 Nicolino 嗰啲嘅珍寶珠都幾有趣，仲可以拆嗰個頭出嚟，可以扭辛辣麵啊！呢個麵包都好吸引喎，佢有埋呢個膠嘅包裝，點解連燒臭丸都有？呢個就係頭先嗰個4條毛嘅小新 BB 啊！其實我覺得是但抽到一個都幾得意嘅。我知係呢粒啊，有鼻涕蟲，其實都幾可愛㗎。我哋咧就已經頭先行完呢一個 Bandai 嘅總本店啦，我已經有個嘅收穫啦。如果你係好中意扭蛋嘅話，我諗你係可以喺裏面成日都出唔到嚟嘅，所以大家記得要帶定你嘅銀彈過嚟，係咁扭，係咁扭。跟住我哋去位於60樓嘅展望台，360度欣賞東京全景。呢度買咧就係900 yen 一個人嘅。喺呢一邊咧係可以睇到 Sky Tree， 再遠啲就係羽田空港啦，可以對翻呢一幅圖。呢度係好適合帶小朋友嚟，其實成個 Sunshine City 都好適合。而家咧仲有櫻花玩，可以喺呢個位度影相啊！呢度仲有一間 cafe， 所有嘢食都好打卡入報價。嗌咗呢度嘅名物啊，就係呢個 smoothie 啦，有啲雲喺上面嘅。仲有呢個咧就係 mix 咗士多啤梨味嘅雪糕。佢係一個微甜嘅士多啤梨，再溝咗雲呢拿味嘅雪糕。呢個係一個香蕉味嘅 smoothie， 都幾清新個味，唔死甜咯，幾好。我覺得佢個賣相好之餘，佢味道都幾好。Sunshine City 附近仲有好多賣動漫嘢嘅鋪頭，而如果仲未扭夠扭蛋嘅話呢，推薦去埋 Capcom 嘅扭蛋店，樓上仲要係佢哋自家嘅 cafe。呢度好多嘢食系列咯，
全部都係迷你版。我覺得呢間呢嗰啲扭蛋呢，仲得意過頭先喺 Sunshine City 嗰個 Bandai 總店咯，因為佢係好多呢啲零食系列噶。日本呢個地方真係好危險，係對於銀包好危險，你會冇晒銀包啲錢。cafe 就係呢一度啦，不過記得要預約啊，佢而家已經滿晒。而家嘅主題當然時代就唔係淨係得動漫同扭蛋啦，百貨公司啊、Big Camera 啊、Donkey 啊，仲有各式各樣嘅大型連鎖店，呢度都會揾到，所以一家大細都好啱行噶。喺池袋嘅晚餐呢，我絕對要推介金半壽喜燒。其實我哋以前都有食過喺淺草嘅本店嘅，嗰間嘅感覺呢就係家庭式啲、親民啲嘅。而池袋呢一間呢就係行高檔路線嘅。佢哋嘅壽喜燒 set 呢就有兩款，各自都可以揀特上或者極上牛嘅。我哋4個人呢就每款嗌咗一個。我哋去嘅時候係食春天嘅 menu， 前菜已經做得好精緻。貴啲個 set 咧就包咗和牛壽司嘅，個牛味都幾濃郁噶。跟住2個 set 咧都有刺身嘅，而貴啲個 set 咧額外會有拖羅嘅。雖然呢度係專食牛嘅地方，但係佢個拖羅都好好食噶。貴啲個 set 咧仲有一道菜就係 mini steak， 一夾上手就已經知道好夠軟熟。哇 Sukiyaki 啲牛嚟咗啦！我哋咧嗌咗2個唔同 quality 嘅，呢個橫間紋嘅咧就係high quality， 呢個咧就係最高級別嘅 top quality。個樣好開心。佢係會幫你編排好晒點樣食噶啦，個次序。呢一種牛呢，就係高級啲嗰種嚟嘅，即係肥膏再多啲嗰種。呢個係最頂級嘅 quality 啊！哇，你睇下佢個樣，你係咪收咗廣告錢啊？有冇第二啲形容詞啊？冇文字可以。我哋咧食完啦，今次呢一間金半咧，同上一次我哋喺淺草食嗰間咧，個 feel 係好唔同嘅。淺草嗰間咧就比較家庭式啲嘅感覺啦，呢一間咧就係走高檔路線嘅，即係比較適合啲人可能嚟傾生意啊。咁我哋頭先咧喺嗰間房裏面咧，其實見到嘅應該全部都係香港人嚟嘅，佢好似集中晒將啲香港人咧擺晒喺間房裏面，同埋好好笑地咧，頭先嗰個 serve 我哋嗰個姐姐啦，咁佢就問我哋係邊度嚟，係咪香港嚟？因為佢見到我哋用香港人專用嘅紙巾 tissue， 佢就認得啦，我哋係香港人啦。成個體驗咧都係好好啦，當然係好貼心啦，啲嘢食又係非常之高質啦，個服務又係好照顧周到啦。咁所以咧係一個非常之推介，如果大家有 budget 可以嚟體驗一下呢一個高級版嘅金半咧，咁就記得要嚟池袋呢一度啦。呢度咧係東武百貨嘅第15樓。最後分享一個池袋宵夜選擇，喺池袋一定要食呢一間無敵家拉麵，而家係8點56分，都仲有咁長龍啊！佢開到凌晨4點，睇下要排幾耐先。佢已經教晒你用咩語言，就同佢講 number 幾。睇咗個 menu 先，有好多款，仲可以加好多配料啊！我咧就嗌咗3號拉麵嘅，係有滿滿嘅肥叉燒啊！佢個湯底咧，我覺得唔算話係極濃嘅，但係咧嗰個叉燒咧係真係做得好食嘅，即係好肥美啦，嗰個肥膏入口即溶啦。不過咧，我會覺得嗌3塊就已經 OK 噶啦。我嗰碗咧，其實我數過咧，原來佢有成7塊厚切嘅叉燒，所以其實咧食到後尾咧都覺得有少少滯嘅。排隊再加埋食咧，大概就用咗1個鐘度啦。如果
果你有時間嘅，咁咪排下咯。但係佢唔係一個必食咯，我覺得。但係咧，因為佢係開到凌晨4點嘅，所以作為宵夜咧，亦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咁頭先咧，我食完出到嚟，其實都已經係接近10點嘅時間啦。嗰條龍咧係一樣咁長嘅，所以俾翻個參考大家。咁今次遲到呢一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記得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啊！我哋下次再見，拜拜。